Hello，又係我嘉莉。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講一講咧，其實培育鑽石有咗呢個證書，睇邊啲部分會令你清楚知道個石嘅狀態啦，同埋點樣揀選最靚嘅培育鑽石俾自己嘅。咁今次咧，我就講一個比較簡單啲嘅，就係培育鑽石嘅台面，即係咩意思咧？台面即係個表面啊，大家見到嗰個面咧，我哋叫台面啦咁樣。咁大家就會其實好多人，我同好多朋友講呢件事嘅時候咧，佢哋都唔係好清楚咩叫台面啊，一卡就一卡㗎啦。我話唔係㗎，好似之前我哋有個朋友咁佢即係當然都買咗好多年鑽飾㗎啦，有天然鑽石啊、培育鑽石啊、鋯石啊，乜都有㗎啦。咁當佢嚟到我哋店鋪嘅時候咧，佢就話我要試一個1.5卡嘅培育鑽石。咁我哋就俾咗個1.5卡圓形嘅培育鑽石俾呢位朋友試啦。咁當然一試完之後咧，佢就好驚訝喎。咁我哋就話咩事啊？咁佢話哇，點解你個1.5卡咁大粒嘅？佢話我之前咧喺某一個連鎖嘅金行買嘅培育鑽石喺金行買嘅天然鑽石咧，1.5卡細你咁多嘅咁樣喎。咁我就話好簡單啫。我話其實卡係一個重量嚟嘅，唔係一個尺寸嚟嘅。佢嗰刻就唔係好明，咁即係咩意思啊？咁樣咁其實個卡數就話重量台面，大家都係1.5卡。我行前少少俾大家睇下呢一度。如果大家都係1.5卡嘅話咧，有啲台面呢度係58%啦。咁有一啲咧係最大可以做到62%嘅，即係話其實同一個卡數，如果佢嘅台面大，咁即係個粒石扁啲啦，咁咪睇到個石大啲咯。咁如果你嘅1.5卡個台面係可能係得54嘅啫喎，冇58添，可能54嘅，咁即係話嗰粒石係好長好深，咁變咗即係其實個卡數你睇到係大家都係1.5，但係結果戴上手咧就有好大嘅分別。呢樣嘢就係個台面嘅原因。好多朋友咧真係買咗10幾年佢哋都唔知嘅，因為冇人同佢講啊嘛。咁所以大家下次即係買任何天然啊或者係培育鑽石嘅時候咧，都要睇翻個證書，佢嗰個比例，即係個1卡個台面比例係幾多。咁最完美當然係62%啦，或者60%以上啦。我個人覺得係最完美最好啦即係俾同一嚿錢拎到最靚嘅嘢啦。咁但係如果冇嘅情況下，你比較嘅話咧，你都要睇下個台面，唔好買得太細。如果唔係咧，你嘅1.5卡就戴到好似1卡咁樣咧，就無謂嘥錢啦。咁而我哋恆隆所有嘅培育鑽石咧，我哋都有同事咧係精挑細選，確保我哋盡量揀到咧係最大台面俾我哋客人嘅。即係就算我哋1.5卡同其他公司嘅1.5卡，上次嘅朋友都問㗎，點解你又貴人少少嘅？除咗我上次同大家講嘅有冇熒光啦，有冇改色啦，仲有另一個原因就係我哋個台面咧相對會大啲嘅。咁呢樣嘢咧都一般朋友咧都冇乜留意嘅。咁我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咯。咁培育鑽石我哋講啦 D color、E color 都係即係我哋覺得係最好嘅選擇嘅。咁有啲朋友就話我想再平啲啊 F 啊 G 啊咁樣。咁其實咧培育鑽石咧就唔同天然嘅鑽石，或者簡單啲嚟講啦喺天然鑽石，因為即係呢個即係個供應商啦即係經過佢哋多年嘅教育咧，一般人都以為咧天然鑽石係好貴啊，好稀有啊，所以炒到個價錢好貴。但係當大家戴緊而家手上嘅天然鑽石，去翻你買嗰間鋪頭，叫佢回收，你睇下你拎唔拎到15%嘅價錢？即係如果你呢個戒指當年買咗10萬嘅，喺15年後，佢哋成日都話噶嘛，天然鑽石保值。你睇下10年後拎唔拎到15,000蚊？我哋有好多朋友試過係拎唔到嘅，嗰粒石係唔會回收嘅，因為一般人咧都好少買 D 卡啦就算有 D 卡啦，一般都可能1卡、卡半咁樣，因為去到2卡已經去到120萬㗎啦已經。咁所以當佢哋真係拎一啲顏色比較差㗎啦 ，M 啊、N 啊、J 啊呢啲，10幾年如果佢哋話真係保值嘅，其實10幾年後應該超過10萬係咪？但係好多朋友去翻個金行嘅話咧，佢哋就話個石我哋唔收㗎啦，我收翻個托嘅啫。因為10幾年前去買嗰個金價嘅時候，
先17000幾，咁可能你10年後而家大家金價幾貴，大家都知道啦。佢賺咧就純粹賺嗰個托嗰個價值嘅啫，即係個金價升咗個價值。嗰粒石咧，嗰間公司拆咗之後係俾翻佢自己㗎。咁所以其實天然鑽石係咪保值咧？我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唔係，絕對唔係。咁除非你好似阿劉鑾雄先生咁樣啦嚇，即係話即係專門即係投資一啲好高價值10幾20卡啲稀有嘅鑽石啦，咩粉紅鑽啊、粉藍鑽啊嗰啲鑽石，咁擺10零年之後都有升值嘅空間嘅，都有賺嘅。不過2025年阿劉鑾雄先生就有粒鑽石都蝕咗8位數字，咁如果大家即係懷疑嘅話，你可以上網 check check，呢個係事實。所以其實一般大家買嘅大眾嘅一啲鑽石咧，係根本唔保值嘅，天然都唔保值嘅。除非你買到好大卡數、好稀有嘅即係品種或者各方面嘅一啲details，咁就可能有少少價值咯。但係你話會唔會10年後10萬變15萬咧？係好肯定話聽冇可能。唔信嘅，你今日可以拎你而家手上嘅鑽石戒指，去翻嗰間鋪頭，你睇下佢哋回收價幾多。好，今日就分享到呢度，拜拜，多謝各位。